嗱，其實今年啦，因為佢始終好重火，而家我哋行緊九運係九紫運啦，係火，再加上丙午係重火，相信今年咧會科技大爆發啦，係啦。咁同埋我相信飲食業其實都係有得做嘅，只不過好多時嗰個模式會唔同咗，又或者身心靈啊、醫療啊，醫療因為其實都係屬於火嘅。身心靈同醫療都有喺度喎，我哋都可以去即係迎接呢個馬年啊，係咪啊？呢個係好多，我相信真係而家係好多人有需要，好多人有需要，因為就算我見我嗰啲客，佢哋都話哇，佢哋原來都係有經歷過呢一啲嘢嘅，即係當你呢個市場有需要，咁你就有即係有供給㗎啦嘛，所以呢一啲方面係會越嚟越多，包括風水都係。嗱，反而我覺得咧，頭先阿 Tasha 講，其實我哋而家踏入九運啦，我都上下 A 啊學下呢啲嘢嘅，九紫離火啦，加個丙火、丁火都係好旺火。都係啲古代智慧啦。嗱，火咧其實咧就可以做好多嘢嘅，即係伏羲轉木取火，就人啊可以煮嘢食咁先咁生存落去啦。但係火咧就話大家咧唔好咁嘈啊，即係火咧，即係火都嚟埋啊！有咩事幹就嘈啊，容易爭鬥啊。頭先講大家揸車都係啦，你又快過我，我快過你，啲火一起咧，好容易上到衝突。一衝突嘅時候咧，就會出現一啲即係不如意嘅事幹，所以大家咧要好好控制你嘅情緒。一踎嘅時候，諗下自己放鬆下自己啊，唔好咁容易，家人又好，同事又好啊，或者唔好咁容易有衝突咯。我覺得啱啊，家和萬事興，我成日都覺得係。即係話其實我哋嚟緊呢一年，如果喺情緒上可能就容易啲焦慮，同埋容易啲嬲怒，咁我哋就要去好好睇下點樣去控制呢兩方面嘅情緒啦。咁喺玄學角度上就係，咦，其實有危有機，我哋都可以向下睇下喺啲動盪嘅時機入邊，睇下會唔會揾到屬於我哋自己嘅生存嘅方法啦。我覺得 Tasha 師傅其實好似都對一啲身心靈上面都有啲研究係嘛？頭先聽你講你都 grounding 啊，做一啲嘅 meditation 啊咁樣。我會㗎，即係我覺得我會寫宇宙支票啊，係啊，即係我會比較，我係風水，但係我都會用埋身心靈嗰一套，係因為每一個人都可能會遇到一啲嘅唔好嘅嘢或者唔開心啊，我相信啱唔啱啊？咁同埋我覺得信念都好緊要，即係好簡單。譬如我而家擺個風水物嘅係真係有驗證過啊嚇。咁嗰個人唔信嘅或者有懷疑嘅，同一個人好相信去擺嘅時候，因為你已經有個意念落咗去嘅就係，咁點知好相信嗰個人嚟得好快啲嘢，唔相信嗰個人都唔係好差，有少少嘢翻，就係嗰個嘅。就係意念原來真係好緊要咯，即係如果當你嘅情緒唔好嘅時候，你夾硬要做一啲越級挑戰，係 over 咗你嘅能量值嘅話，你唔會達成得到咯。所以好多時譬如有火運啦，好多嘢變化得好大啦，因為佢無形㗎嘛，火水同火都係無形嘅，咁所以同埋你變得咁快嘅時候，你一定要好好 balance 翻你自己個心態。當你個心態好嘅時候，你要去做某一樣嘢，譬如可能我唔知啦，每一個人唔一樣啦，可能你要變億萬富翁咁樣都好啦，咁你就一定要 reach 到呢一樣嘢先咯，慢慢逐漸，同埋學習係好緊要嘅喺火運，因為你變化太大，你一定要跟到成個 trend 去咁樣去做咯。睇嚟即係都要觀察咯，即係我自己都想講下咧，最近我去咗騎馬，咁咧嗰個 tour 咧，其實就係要一堆馬咧，一定要行向右手邊嗰條路嘅。咁即係話，其實我哋環境上面都會有限制啦。隻馬就一定要行右邊，但係咧，隻馬其實都好聰明嘅，佢會觀察究竟前面會唔會，譬如有啲冰啊，因為係一個好凍嘅地方。如果有冰，佢照踩上去咧，佢就會跣親㗎啦。咁所以其實佢即使知道，我係一定要向住呢個方向，但係咧，我都唔介意走多少少，行歪少少，因為我觀察到前面呢個位可能唔應該咁樣再行啦，我就咁樣兜一兜，佢都幾靈活變通啦，幾聰明啦。但係其實佢又會go with the flow 嘅喎，即係佢唔係話，咦我係咁行，我就一定要咁樣。但係佢又知道個方向應該要咁樣做，所以喺一個叫做有困局嘅環境當中，佢都仍然會去觀察下佢自己有啲咩可以做。呢個會唔會算係都係我哋一班人啊嚟緊呢一年啊喺個馬年入邊都可以嘗試下嘅嘢咧？其實咧 Tasha 講咧。我哋其實今年或者入咗九運都係火啦，咁以前嗰個咧八運係土啊，咁土咧其實好實揸住咗啲好實在嘅嘢，你可以即係好容易睇到話咁啊做就得，咁啊做就得。嗱，
火同水好似話真係無形嘅，隨時變。尤其是火啲水仲好啲，水仲穩定啲，火真係變得好快。咁所以咧，就而家我哋覺得咧有幾句説話咧，可以大家參考我哋中國國學嘅嘢咧，就話第一，既然咁多變化咧，我哋要睇開啲，就叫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塞翁得馬，焉知非禍。即係福禍其實變得好快。如果我哋嘅心態睇得平靜嘅話，失好得好，睇得通透啲咧，你冇咁辛苦啦。第二就話懸崖勒馬，即係有時見到唔對路咧，你就要箍住㗎啦，你唔好死去。好似阿傑玲講嗰啲馬，你已經踩落冰，見到前面有冰啦，咁你仲跑落去，咁你實弊㗎啦。咁第三樣嘢咧就話就係我哋叫伯樂相馬啦。嗱，其實我哋俾100匹馬喺度咧，邊隻係真係千里馬咧？係伯樂先睇得到喎，其他人睇唔到。咁如果冇咁嘅能力，好似當時講咗，你咪做唔到馬富翁咁，咪再睇個時間搞一隻行咯。啊，你唔好諗住一定搞到千里馬。如果你一定要咁做咧，你就會變咗，即係超過咗你嘅能力嘅時候，你就唔會開心㗎啦。啊，咁所以呢幾個即係中國嘅成語咧，我哋都可以參考下。今年馬年都同馬有關嘅意思嚟嘅。嗱，我諗馬年咧，其實咧都係好壞參半啦。即係頭先有啲好嘅，即係你勤力工作啊，或者即係馬到功成啊之類嘅嘢啦。咁但係問題咧，亦都會可能咧就有一個戰爭啊、變亂嘅嘢。咁所以大家要做嘅嘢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控制唔到，我哋小市民點控制到大國嘅打仗啊嗰啲嘢咧？控制唔到啊！我哋咁咧就不能夠即係兼濟天下，就仲要獨善其身啊！諗下自己喺呢個環境裏邊，可能咧就真係要持盈保泰啦，就唔好即係有咩事同人衝突啊，或者即係唔好投資過量，或者唔好投機啊嗰啲嘢，保住先啊！因為喺火裏邊咧，你都要小心啲，唔好燒親啊嘛。而我頭先聽完兩位大師嘅講解啦，馬年可能我自己都會比較關注自己會唔會特別焦慮咧，因為喺啲動盪嘅環境入邊咧，永遠都一定係好擔心究竟將來發生咩事，聽日發生咩事。但係咧，如果用翻我騎馬嗰個經驗就係，你都要望一望前面嗰一步噶嘛，因為你有時望太遠咧，你反而會失咗焦啊，所以都可以學下啲馬咁樣咧，佢哋聰明嘅，佢哋都會好留意四周環境，成日企喺度瞓，但係都要學識下點樣休息，同埋一步一步嚟啦，慢慢去觀察環境，然後咧隨住個環境轉變，我哋又學習多啲咯。好啦，而我咧覺得喺馬年咧，因為始終都係一個變動年咯，好似啱啱咁多位所講嘅，係反而我覺得係一個要把握時機嘅，因為嚟緊啲嘢咧可以好快，即係你可以好容易會把握到個成功位，所以你個心態一轉嘅時候，你覺得成功就已經得。同埋今年最緊要就係不斷地學習，同埋唔好再停留喺自己嗰個嘅 comfort zone 係好緊要，反而係要跨界去學習唔同嘅嘢，增值自己。我相信你距離嘅成功咧，就應該會可以更加好嘅。馬年祝大家恭喜發財，龍馬精神。我就祝大家馬到功成，萬事勝意。我祝大家2026年馬年行好運，日日都行運。咁我頭先有講過話，即係馬，我哋香港人一定好熟悉，因為咧成日都會有賽馬啦。即係關於賭博方面，嚟緊呢一年，即係我諗本身賭博都唔係一件話應該要好多投注啊、剩嘅嘢，都唔係好鼓吹啦。不過成日都有句就小賭怡情，所以香港人都 enjoy 呢件事嘅。咁譬如嚟緊話啲馬迷啊，喂馬年喎，係咪應該要大抌本落去咧？有啲咩睇法啊？其實咧講咗咧，馬喺現代嘅社會咧，喺運輸嗰個角色已經少咗好多，反而係賽馬或者賭博嗰度多啲啦。咁面對而家頭先講咧，我哋一個變幻莫測嘅一年咧，好多人咧就會去搏啦，所謂即係搏得中得好啦，搏唔中就輸好多嘅，即係賭博一樣嘅心態。所以我哋幾時都覺得，好似阿傑話齋，你玩當遊戲 OK 嘅。但係唔好諗住即係刀仔過大樹，鋸到棵大樹出嚟，咁鋸，你把刀都冇埋。所以咧，小心唔好搏得咁緊要，同埋咧適可而止啦，賭博嗰度。適可而止好緊要，即係心態問題。因為其實我都有啲朋友都係又中意，咁香港人都好中意賭博嘅咁啦。但係真係個心態咯，即係你去到某一啲位，個運就係咁。即係你越追落去咧，有冇聽過越窮越見鬼嗰啲啊？大家都有聽過。真係去到一個位，你覺得唔得啦，真係要停。如果唔係就係連個刀仔都唔見埋。咁所以話講翻病態賭博，點解會病態賭博咧？就係因為咧好想輸咗嗰啲一鋪翻嚟，咁繼續落去，
咁當你個人咁緊張嘅時候咧，我好講個古仔好得意嘅就話，有兩個人賭錢，本嚟係賭泥沙嘅啫，嗰個人贏到次次都贏嘅，一賭身家就輸啦。點解咧？壓力大啊嘛！你一壓力大嘅時候，你個判斷你又唔同咗噶啦。所以你玩下冇所謂，但係你唔好瞓身落你實輸嘅。所以嚟緊呢一年，我哋又容易啲焦慮，又容易嬲咧。喺呢兩個情緒嘅情況底下，就唔好諗住攞賭博嚟解決呢啲情緒啦。反而應該係咧揾一啲健康啲嘅方式，等自己平和咗嘅時候，就可以試下小賭怡情。玩下啦嚇。係啊。